團聚一家喺2013年嘅年中就成立嘅。咁主要嘅訴求咧得6個大字，就係零表演、零酬金。其實我哋主要個針對嘅對象啦，或者單位咧就係海洋公園或者咧動物表演嘅機構啦，例如水族館啊、動物園啊、馬戲團啊。咁個切入點同埋對象就係海豚先嘅，因為海豚就較為容易引起市民嘅共鳴啦，同埋即係本身佢都係算係一種可愛嘅動物，咁市民對於佢嘅印象咧都比較深刻嘅。咁點解我哋會成立呢個團聚一家咧？其實本人都因為受住其中一套嘅電影就係、海豚灣影響啦。海豚灣就係講一啲嘅日本嘅漁民去點樣殘酷咁捕捉一啲嘅海豚，就利用佢哋本身嗰個天性啦，作為訓練嘅一個嘅動作，咁就賣去一啲嘅水族館度嘅。咁我哋翻查呢啲嘅資料咧，發覺啊，原來喺1974年，即係喺70年代嘅期間咧，原來海洋公園咧都曾經去引入過一啲嘅日本嚟嘅海豚咧去作為表演嘅，而且係大量死亡嘅。咁即係呢件嘅事件咧，我哋亦都去追查到一啲嘅學術性嘅論文啦，例如係海洋公園前獸醫嘅木下麗美嘅論文裏面都講到。原來海豚咧嗰邊就死咗喺1974至2002年期間咧，已經死咗成131條嘅海豚嘅。咁我哋好驚訝有呢個咁嘅數字嘅，雖然呢個數字好似好歷史性，咁但係今日海豚喺海洋公園裏面表演咧，其實佢所謂裏面嘅成就咧，原來係踩住過往咁多血跡斑斑嘅歷史而造成嘅一個嘅所謂嘅成果啦。咁我哋當然覺得好不忿啦。咁結果從一次嘅採訪嘅報導當中咧，我哋就入咗去海洋公園。因為本身即係我都係一個嘅公民記者嘅角色喺2013年。咁入到去採訪嘅時候咧，就見到一條嘅海豚，就叫阿 Pinky。咁 Pinky 就一啲行為非常之反常啦。咁個行為點反常咧？就係用一條嘅旗髀就撞咗落去一啲嘅石屎牆裡面嘅。咁我哋好驚訝，亦都問一問即係一啲嘅海豚嘅專家，究竟一啲普通嘅海豚會唔會去咁樣做嘅咧？咁當然專家就話：咦，喺野外裏面係甚少見到咁嘅情況㗎喎。咁我哋就去追查即係嗰個原因，究竟點解會咁樣啦？咁一直問佢嘅，發現原來好多嘅海豚住喺呢個嘅公園裏面咧，平均壽命除咗短之外咧，原來都係受住好大嘅精神嘅壓力嘅。咁結果我哋就開展咗呢個嘅團聚一家呢個嘅團體啦，就為呢個嘅海豚選出下聲啦，即係為佢爭取下一啲嘅基本嘅權益。咁就喺呢個嘅2013年嘅7月嘅一個示威當中咧，我哋發覺原來喺香港裏邊，我哋想為一啲嘅表演動物或者不公義受欺壓嘅動物咧，向一啲嘅財團、向一啲嘅有勢有力嘅機構去發聲嘅時候咧，我哋發覺原來係好多嘅打壓嘅，所以我哋嘗試亦都同唔同嘅途徑啦，從唔同嘅途徑去擺設一啲嘅街站啊，或者甚至入學校講一啲嘅講座啦，去嘗試啦，將我哋一啲嘅資料性嘅一啲嘅數據啦，甚至關於海豚或者其他被困養動物嘅一啲嘅資料啦，或者個殘酷嘅狀況咧，就話翻俾市民聽嘅。咁嗰次嘅示威咧，其實都幾有趣嘅，我想即係分享一下。咁海洋公園咧就批咗一個嘅地方俾我哋去示威嘅。咁呢個地方咧就係一個嘅後樓梯嚟嘅，因為係公園側面嘅後樓梯。咁後樓梯側面基本上都係冇人會去睇到我哋嘅示威嘅標語啦，只係直行直過入咗去正門嘅。咁當時我哋就帶咗一條嘅血海豚去啦，因為我哋知道海洋公園裏邊嘅海豚其實都係血跡斑斑嘅，都受過好多嘅傷害嘅。咁呢個嘅示威道具當時就俾公園咧就話我哋一個嘅原因就禁止我哋去擺放喺公眾眼前嘅。咁呢個原因咧就話係嚇壞小朋友，嚇壞小朋友。結果我哋就攞住呢條嘅好重嘅血海豚啦，就喺一啲嘅公眾地方啦去展示嘅，喺公園嘅公眾地方裏面展示繼續。咁試過一次去示威咧，就更加荒謬添。佢哋嘗試去搬一個巴士站，本身咧嘅個遊客嘅路線咧，其實就喺正門咧，佢哋會去落車嘅。咁就係見到我哋示威咧，亦都派發一啲嘅教育嘅單張啦。咁佢哋竟然係將呢個巴士站咧就移咗落去另外一啲地方裏面嘅。
所以我哋覺得，咦，原來喺香港裏面咧，市民想接觸呢啲所謂嘅即係表演嘅動物啦，或者想知道多啲關於海洋公園裏面動物嘅死亡啊、傷亡嘅數字嘅情況咧，原來係俾人哋掩蓋咗嘅。咁事件發展落去之後咧，咁我哋就不斷都去追查更多嘅資料，咁亦都發覺咗原來，咦，海豚係點樣訓練翻嚟㗎？咁我哋亦都問過一啲嘅前海洋公園嘅員工，咁亦都發現原來動物表演唔係海洋公園所講到咁友善對待動物，用一啲正面獎勵嘅方法去訓練動物嘅。佢哋會用一啲嘅連坐法，何謂之連坐法咧？就係一啲唔合作嘅海豚咧，佢哋將佢分為一個嘅組別，但係如果其中一隻唔合作嘅海豚咧，唔合作嘅話咧，其他嘅海豚咧都要同樣受罰嘅。例如佢要去躍出水面啦，或者甚至係唔俾嘢佢食嘅。我哋發覺原來好多嘅真相，表面上好似你做緊一啲嘅保育，所謂保育嘅團體咧，原來係算係一個佢叫 greenwash 啊。對於一個嘅機構嚟講係build up 佢一個嘅對動物友善啊，或者對於公眾覺得佢係愛護動物嘅形象，用一個嘅假保育嘅糖衣包裝咧，去包裝佢背後去殘害虐待動物嘅一啲嘅事實嚟嘅。咁我諗而家嗰個境況係好多嘅市民對於動物嘅福利同埋權利咧係有一個唔清晰嘅了解。咁佢哋會覺得好多嘅動物啦喺海洋公園或者一啲嘅動物園裏面啦，佢哋好幸福，即係有食有住啊，有冷氣嘆啦，即係可能企鵝會有啲可能人造嘅冰噴俾佢嘅，佢覺得佢好幸福嘅。其實即係我哋想市民，其實香港嘅市民可以睇得闊少少，其實表演嘅動物或者動物啦本身應唔應該係困喺一啲嘅石屎缸裏面啊，困喺一啲籠入面咧？即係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可能我哋去捉一個小朋友，或者俾即係對待一條海豚，去放喺一個石屎缸裏面啊！我哋俾再好嘅食物佢，我哋俾再好嘅一啲嘅設施佢，醫療嘅服務佢，其實佢本身係失去咗自由嘅。即係呢一個好簡單嘅道理。我諗好多市民會因為佢嘅入去公園啦，去一啲嘅歡樂嘅氣氛而感染咧，而去忘記咗其實呢啲嘅動物係究竟由邊度嚟嘅咧？咁所以我哋嘅成立嘅目的咧，都希望咧市民能夠尊重翻動物本身嘅自然嘅天性，俾佢哋回歸翻自然。咁第二樣嘢咧，其實我哋都會從政策嘅方面入手嘅。我哋希望海洋公園能夠去改善佢哋嘅透明度啦，至少可以第一樣嘢佢俾到我哋一個嘅時間表、路線圖，幾時係取消咗呢個嘅動物嘅表演，或者一啲嘅入園，即係入去公園裏面咧一啲基本動物嘅資料，包括來源地啊、年齡啊。嘅一啲嘅基本嘅資料俾翻公眾去睇啦，咁亦都希望佢會更加詳細喺個年報裏邊公佈翻當中嘅動物嘅死亡、傷亡嘅情況嘅。咁團聚一家嘅工作暫時就係做到呢度嘅為止。咁未來我哋都會繼續會從唔同嘅方向，除咗示威之外，都會着重更多嘅方式去將我哋嘅訴求、我哋嘅資訊帶俾公眾嘅。